年份尾數6，咁喺呢個月咧就運勢相對嚟講係穩定嘅，自身咧亦都充滿呢個熱誠啦，同埋熱忱啦。咁行事係比較進取啲，亦都係判斷力各方面都有明顯嘅提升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我諗呢個月份裏邊你係贏家嚟㗎。6號嘅人咧就恭喜你，即係呢個月咧係容易係會咩升職啊、加人工啊、同團隊合作又好啊、財運又 OK 啊，即係咁啦。呢個月咧，咁我覺得咧就可以得閒嘅幫下人哋咯，因為我會見到咧就係喺呢個月裏邊，你嘅領導能力係會得以發揮到出嚟嘅。咁同埋咧，好多人會好似好想講嗰啲心事俾你聽，亦都彷彿喺呢個月咧，你會好似一個心理醫生咁樣，就係聽人哋呻啊，啲人會講嘢俾你聽啦。得閒嘅咁你咪聽下咯，咁可以增加到一個叫做團隊合作啊、人際關係可以再搞得好啲啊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咧呢個月係可以比較進取少少，即係你想做啲乜嘢嘢，呢個月可以進取啲嘅，未屬於最進取嗰啲月份啦嚇，即係都係帶有少防守性嘅。只不過咧呢個月係比較順。咁財運方面咧，就喺咁多個年份尾數裏邊咧，就最為亮眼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就係收穫明顯增加啦，即係資金流動又暢順啦，亦都係大展身手嘅好時機啦。咁所以咧就只要你係有做過少 research，你可能喺呢個月份裏邊容易獲利啊，無論正財偏財啊各方面嗰啲咧都係比較順利啲嘅。咁因為有生門啦，生門係代表係利潤，咁所以咧就好好把握時機啦。不過記住啊，唔係賭博啊，唔係賭博啊，唔係賭博啊，講3次啊！之前一啲擺咗好耐嘅一啲叫生意計劃啊、project 啊，喺呢個月裏邊你咪嘗試去 kickstart 翻佢咯。健康咧就係平穩啲啦，咁精神爽利啦，冇咩大嘅起伏，咁所以相對上咁係口腔方面有少少發炎啫，即係我覺得可能係生下痱滋啊，即係嗰啲咁嘅嘢啦，但係都唔係啲咩大嘅問題，唔好亂食嘢，唔好食咁多熱氣嘢，咁已經得噶啦。感情方面咧就係喺人際關係啦，即係或者感情方面咧係會有明顯嘅升溫。呢個月如果你想追女仔、追男仔，即係或者係想有另一半嘅，你係單身嘅，我會建議你好好去主動出擊，可以玩下啲交友 app 啦，同埋同人哋傾心事咧係一個非常非常好嘅嘢。我覺得唔係淨係講自己嘅，我覺得係你多啲去聽下你嘅另一半或者你嘅 target，都係你追緊嗰個人，咁你多啲同佢交心，你做一個聆聽者。咁呢個就係我俾你嘅 tips，唔係話你係咪要 fix 人哋嘅問題。總之你喺度，你淨係聽下人哋講下心事咧，咁已經係 boost 到你人際關係同埋你異性緣㗎啦。6號尾數嘅人今個月 OK。